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eo，我係 Kelly。咁我哋 Team Kelly 今日嚟到溫哥華東區啦。呢條咩街啊550 Castle 街。因為而家溫哥華自從批咗 Multiplex 之後咧，陸續都有好多唔同形式嘅 Multiplex 出咗嚟咯，起好咗，咁又可以一開4啦、一開5啦、一開6啦。咁今日我哋就嚟到睇呢間咧，就係一塊地界咗5間屋嘅 project。係啦，咁呢度咧，我哋依家後邊咧有一個4房嘅單位啦，仲有2個3房單位同埋2個2房嘅單位嘅。咁點解吸引到我哋嚟咧？咁當然係個價錢啦。咁呢度咧2層嘅2房 multiplex 售價咧就係唔使100萬，99萬幾起嘅啫。咁同埋我見到啦，呢間屋啊個建築特色都同附近個社區嘅建築風格咧好融合喎。係啊，呢個 Western Contemporary 嘅 style 咧，就唔會話有啲起到好似怪獸屋一個箱一個箱咁樣。係啊，咁同埋入邊嘅用料啦，同埋個設計啊、空間感啊，其實都比起我哋市面上見到 average 嘅嗰啲 multiplex 咧做得更加好嘅，同埋入到去有舒服嘅感覺啦。每家每戶都分配到有各自嘅 outdoor space 啊咁樣。咁我哋依家入去睇咗我最中意啦，係啦嘅3房單位先好唔好啊？好 ，Let's go。首先咧，我哋嚟睇呢個3房嘅單位，3層樓高啦，總共嘅實用面積咧，室內咧係1260尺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到嚟個單位嘅主層嗰度，咁點解我最中意呢一個3房單位咧？係因為入到嚟咧個感覺咧好舒服嘅，咁就有啲似一個 townhouse 嘅 corner unit 咁樣啦，兩邊都有窗啦，嗰邊有 patio 嘅門。咁我哋主層一入到嚟咧，冇嘥位啊，已經係一個 dining area 啦，咁可以放呢張好 proper 呢個4人嘅餐台啦。客廳咧佢個位置咧都夠闊啦，擺電視個距離咧其實好 standard， 好容易放到家私。咁我呢度放咗張 sofa 啦。前邊可以放電視 multiplex 咧，其實你見過好多咧，唔係每一個 unit 咧都可以分配到一啲室外嘅空間嘅。咁呢一個屋苑嘅設計咧，就係5戶咧都會有自己特定嘅一啲 outdoor space 咁樣嘅。咁同埋佢天花板咧呢度咧，主層呢度啊都做咗射燈嘅，加埋咧嗰個轉角兩邊咧都有玻璃窗啦，所以咧嗰個光線咧都好足夠嘅。廚房呢個位咧，其實就係我最中意嘅，呢個係一個淺色嘅 colour scheme 啦，佢嘅用料係好靚嘅。咁入到嚟嘅時候咧，佢就做咗一個 coat closet 啦，可以俾你掛衫啦。咁跟住就係個雪櫃，係 Fish Park and Parco 嘅。咁佢係成 set 連埋個 gas 爐頭啦，都係用同一系列嘅 appliances 啦。咁襯翻成個 countertop 啊，個櫃面啊，咁同埋呢個金色嘅 bronze 嘅水龍頭咧，其實個質感係非常好啦，我覺得。咁同埋佢做到好似而家新嘅 condo 咁啦，有晒呢個 recycle bin 啦 ，organize 好晒。咁就呢個洗碗機就喺度啦。呢邊仲有一個 pantry 櫃嘅喎，都係有埋呢個 drawer 啦，可以 separate 擺好多唔同嘅嘢。係啦，咁如果你仲有好多林林沈沈嘅嘢要擺嘅時候咧，呢度有一個係4尺高嘅 crawl space 嘅，咁裏邊好大啦，可以俾你擺篋啦、擺酒啦，因為裏邊有晒恆溫嘅。咁同埋咧，你個 hot water tank 都喺下邊嘅。咁當你 complete 咗嘅時候咧，呢個係會有翻條樓梯，你可以好 easy 咁樣出入㗎。咁主層呢度咧，其實仲有個半廁啦，咁佢又做咗個 split level 上到去3級樓梯度，咁就方便有客人嚟嘅時候用啦。咁同埋佢咧就同主要嘅生活空間同埋 dining area 咧有少少分隔咁樣嘅。上到嚟2樓啦，我哋見到樓梯咧都係做咗地板嘅喎，因為佢全間屋咧都係用呢個 engineer hardwood 嘅，咁就冇地氈啦。咁我哋睇咗第一間客房先啦。咁呢一個屋苑嘅設計咧，佢衣櫃啊都係用呢啲我哋亞洲平時見到嘅，咁做好晒咧，上邊可以掛衫啦，下低咧仲有4格櫃桶嘅。其實呢啲諗翻起咧，同一啲大嘅一個入場衣櫃啦，得一條 bar 喺度嘅，嗰啲可能仲要自己擺啲 organizers。其實呢啲咧仲可以儲物嗰個效率咧更加高添，我覺得。咁2間房咧都會有2隻窗啦，床咧依家放咗個 queen size 床喺度，側跟又可以放到個書台嘅。第2間房咧嗰個 set up 都好似啦，又係個衣櫃喺度嘅。咁隔離呢張都係 queen size 床啦。咁但係呢個玻璃窗咧就大好多啦。依家呢個向東啦，床頭位咧其實仲見到少少景觀嘅。咁對面咧，你依家見到咧嗰個屋頂嘅位置咧，就係我哋陣間會睇嘅2房單位啦。洗手間咧都做咗玻璃窗嘅喎，咁係一個浴缸嘅設計啦。咁我幾中意咧啲牆磚咧襯翻地下嘅，做得幾靚嘅一個 design 嘅感覺。好啦，咁就上到嚟3樓啦，你會見到呢度嘅光線係好靚嘅，因為佢做咗一個天窗啦。嚟到呢邊嘅時候咧，
就會有呢個 linen closet 啦，可以俾你擺啲被鋪啊。呢邊咧就會係個洗衣機、乾衣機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嚟個主人房睇下先啦。高樓底，但係會有 vaulted ceiling 嘅感覺啦。呢個擺咗嘅係 king size 嘅床。我哋嚟睇下我最中意個 part 先。哇！你睇個 closet 幾大一個 walk-in closet，全部做晒櫃桶各樣。哇！唔止添喎，呢度啊，呢度仲有一個凹位，擺乜都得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出翻嚟啦，出翻嚟就咁成個主人房就係呢個最高嘅位啦。咁所以佢個景色好靚，可以望到 Brentwood 啦，可以望到山啦，可以望到 PNE 嗰個跳樓機啊。係啦，咁就同埋佢做咗窗台嘅位啦，咁都可以俾你坐喺度好舒服啦。我哋入嚟睇下主人房嘅洗手間。咁其實我最中意咧就係佢每一個木板同埋洗手間嘅接駁位咧，其實佢都係做得好平噶，咁係完全冇痕啦，又唔需要壓塊木板落去啦。咁呢啲都係一啲細節位咧，係可以睇到個 builder 係好用心，同埋個技術係好好嘅。咁個洗手間同2樓嗰個一樣啦，個 colour scheme 咁就做咗一個櫃仔喺個廁所上邊，好得意嘅設計，因為佢係做咗一個好長嘅星盤。咁如果一個 couple 喺度一齊刷牙嘅時候咧，唔使爭位啊，一人一邊。當然啦，污糟咗就一個人去抹就得啦。咁呢度都係做咗啲櫃啊，各樣咁樣都係可以擺好多嘢嘅。同埋啊，個廁所呢個洗手間都係有窗嘅，除咗係光線啊各樣，感覺上面都會爭好遠嘅。頭先我哋睇嘅3房單位咧，就係左邊呢度啦，2間都係嚟嘅，係3層高嘅呢3房單位，就睇右手邊呢啲1-2層高嘅2房單位。咁有一間咧 builder 咧已經擺咗家私喺度嘅，攞嚟參觀下。每個 unit 都有個咁嘅少少嘅花園啦，咁同埋做咗個 gas 嘅 hookup 啦，咁可以 gas barbecue。同埋有電啊，係啦，咁我哋依家入去睇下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嚟到呢個2房唔使100萬嘅單位喎，有971尺，2層高嘅啫。咁2個房啦，2個半嘅廁所。咁入到嚟咧，其實都好正方嘅個 layout，同頭先有少少唔同嘅，但係咧都係有兩邊嘅採光窗啦，所以入到嚟咧個感覺都好舒服喎。咁佢呢個咧就係一個深色 colour scheme 啦。咁佢嘅櫥櫃咧就用咗深藍色襯翻呢個 walnut 色嘅木紋啦。countertop 咧同埋個 backsplash 都用咗一個柔和少少嘅色系啦。咁其實都襯得好靚噶。電器咧都同頭先3房單位嘅規格係一樣啦。咁我好中意咧佢呢度咧。頭先嗰度好似冇做到嘅，就係做咗一個 spice rack， 不過佢依家擺咗畫就開唔晒。咁其實呢家都係 condo 好興啦，好方便嘅。其實呢啲擺嘢啊，擺下啲柴米油鹽醋咁樣，係啊，一拉出嚟咧就好 organize 嘅。咁呢個 countertop 啦，咁設計咗喺度咧就係 for 依家可能我哋做埋啲餐台啊，擺2張高身嘅凳喺度咧就可以用埋啦。但係如果你想放一張 proper 嘅餐台咧，原本咧，佢設計師咧其實做咗個燈掣位喺呢度啊，咁就預留翻啦。如果需要一張細嘅餐台咧，就可以擺呢度啦。咁個廳個 layout 咧就會有少少唔同啦。張 sofa 咧就會擺我依家企呢個位，咁前面咧做翻個電視牆，咁就有一個好 flexible 嘅空間，可以睇下你點樣用啦。咁另外咧，嗰個 powder room 咧，其實佢都同呢個主層嘅生活空間分隔開嘅，都係做咗喺 split level， 有3級樓梯上去。呢個就係個 powder room 啦，櫃就係襯翻用翻呢個深色系列嘅 cabinet 啦，同埋佢個地磚咧都係同一個色系列，但係深翻少少咁又襯翻個地板嘅顏色都係好靚嘅。咁就上去睇埋啲房啦。咁就嚟到2樓咧，咁佢係喺呢個 hallway 度做咗個窗啦，同埋佢呢個位係做咗全部有3塊大玻璃嘅，咁成個空間感咧都係好舒服啦。我哋嚟睇下呢個第2間房先啦。其實佢2間房嘅 size 都好好嘅，咁相對嚟講呢間房咧感覺就會比3房嘅房叫再大少少啦，同埋佢做咗個窗台位係好靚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嘅衣櫃啦，哇！呢度樓底真係好高啊，成個位係好舒服，一啲都唔會有話好逼仄嘅感覺。咁我哋入嚟呢個第2個洗手間先啦，天窗喺呢度，呢個洗手間都係一個好舒服嘅
咁同埋佢嘅顏色啊、色系啊都襯得好靚啦。咁上邊嘅洗手間咧就用翻呢個 walnut 嘅 cabinet 啦。咁我哋而家去睇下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呢度咧，咁就冇3房嘅 walk-in closet，但係咧就做咗一個成幅牆咁闊嘅 custom 嘅衣櫃。呢個衣櫃咧其實跟翻住，因為上邊嘅 ceiling 咧同埋牆身都唔係平平整整嘅，啱啱凸凸痕，載到最多嘅衣物。同埋我中意佢個櫃面啦，同埋個地板啊、廁所啊同埋櫥櫃嘅顏色都好一致，好舒服嘅。呢個咧個設計師應記一功。咁你睇埋啦，主人房套房嘅洗手間先。咁佢都係一個深顏色啊，同頭先3房嘅套房嘅廁所色係有少少唔同啦，都係做咗兩邊嘅牆啦。哇，個 shower 呢度個 ceiling 好高啊！咁佢都做咗一啲呢啲可以擺下啲清潔用品啊，鏡咧都做咗一啲櫃咧，更加多嘅儲物量。好啦，睇咗咁多個單位，你又最中意邊間呢？我自己咧就中意3房單位啦，因為3層樓，生活空間房啊各樣嘅位置都好均勻，咁啱晒我哋一家3口用。咁其實2房嗰個都唔錯㗎喎，100萬都唔使。如果係自住嘅話咧，仲可以慳埋個 GST 同埋個 PTT。兩間都咁靚咁抵買，不如買晒佢啦。咁其實都係一個 good idea 嚟㗎。如果你一個細 family 啦，咁父母又想住得近啲嘅話咧，咁可以買埋2房單位啦，唔使煮飯嗰陣可以過去黐餐嘛。好啦，咁我哋嚟介紹翻個 builder 先啦。咁佢哋叫 Rich Property。咁其實佢哋係一個 third generation 嘅 builder。咁佢哋之前咧係起開呢個 low rise 嘅 condo 啦，同埋呢個 townhouse 嘅。Rich Property 就係佢哋一個新嘅 line for multiplex 啦，睇得出係好有經驗嘅。從佢哋嘅用料啦、選材啦、顏色啦、設計啦，尤其係哇，你踩落去嗰個木地板嗰個質感咧，即係有啲起得麻麻地嘅話咧，咁你會睇落踩落空心少少嘅感覺㗎。呢度就好實在啊，俾我哋嘅感覺，而且好似廁所啊、廳啊、地板同磚口個接駁咧，佢就唔使擺一條長腳線咁樣係啦喺度遮住，因為佢哋啲車工做到啱啱好凸凸冚嘅。咁呢啲都係啲細心嘅 detail 位啦。Multiplex 其實都係一個 strata 嚟嘅，咁其實佢係有 strata fee 嘅喎。每一尺咧2毫8紙啦，咁又包咗 strata 嘅 insurance 啦。咁另外 landscaping 啊，同埋每一年啊俾 city 嘅水費同渠費，咁同普通嘅 condo 有咩唔一樣啊？呢個會係一個叫做 self-manage 啦，咁佢嘅 strata fee 會比較低啦，佢淨係包咗大圍即係剪草啊，最麻煩嗰啲嘢包咗咯。咁其他嘅話，你話例如之後啊要整屋頂啊，或者有啲咩要夾錢嘅時候咧，咁就要5個屋主大家自己傾，自己 agree，一定唔會亂使錢先咯。咁就按翻你個單位個大細啦，係啦，計翻個比例咁樣去俾錢。咁順帶一提咧，就係每一個單位咧都包咗一個露天嘅車位，咁車位嗰度咧就做咗電掣位，可以裝 EV charger 嘅，仲有每間會有一個 bike storage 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 Vancouver 嘅東區 Renfield 區啦，咁好近 PNE 啦，頭先都見到跳樓機啦。係啊，除咗近跳樓機同 PNE 之外咧，咁呢個 location 咧其實都好方便嘅，佢好近呢個 Number One Highway。而 Burnaby 咧就喺隔離啦，所以頭先你 Burnwood 揸車過嚟都係10分鐘車程內。12分鐘咯。係啦，咁如果要去downtown翻工嘅話咧，希城街嗰度咧有一架 Rapid Bus，大概3-4個字車程咧就可以去到啦。行翻出 Renfield 街咧，搭巴士咧5分鐘車程度咧就可以去到 Renfield 站。咁所以呢度咧都算係一個幾方便嘅。咁你話買餸啊、食嘢啊、商店啊，咁呢個區行翻出大街啊都好多選擇嘅。而區入邊嘅校網咧，中學同小學咧都係步行距離範圍以內啦，1公里到嘅啫。好啦，最後就係而家仲有2房、3房同埋4房可以揀㗎，咁就唔好錯過呢個機會啦。有興趣嚟睇下屋嘅就即刻聯絡我哋啦。咁今日咧就係咁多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